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鳳凰島嘅心靈避風塘啊！同大家幾個月冇傾偈啦，咁今次呢，我哋亦都係會有啲新嘅畫面啊、新嘅背景音樂啊，咁希望帶翻多少少新鮮感俾大家啦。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傾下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就係舒適圈啊。其實就係唔舒適嘅開始喎。特別咧，有網絡上睇到好多文章就係話咧，關於話年過50歲啊，其實應唔應該繼續留喺個舒適圈度咧？定係應該勇敢咁樣去踏出第一步，作一啲新嘗試、新改變咧？咁其實我覺得學習新事物咧，作新嘗試咧，其實就年紀開始大，當然嘅吸收力啊、適應力啊，都係唔會好似後生咁好噶啦。就以我自己為例啦，其實踏入咗呢個中年之後咧，真係會比較懶啦，就成日都想真係留喺個舒適圈入邊。咁但係慢慢就會發覺自己會越嚟越狹窄啦，唔淨止個社交圈狹窄啊，眼光都會越嚟越窄嘅。其實我哋又試下喺佛學同埋心理學唔同角度去睇下呢個舒適圈啊，其實係咪真係一個真正嘅安心嘅境界呢？喺佛學嚟睇啊，其實咧就並不是嘅喎。佛學認為啊，其實係因為執着同埋慣性啊嗰個心理狀態。咁就先至會想留喺個舒適圈，亦都係認為咁樣咧會係痛苦同埋輪迴嘅根源之一嘅喎。咁對於年過50嘅人嚟講咧，其實喺佛學同心理學嘅角度啊，都係鼓勵咧試下勇敢啲跳出呢個舒適圈啊，就去嘗試學習一啲新嘅事物。咁對於內心嘅自由同埋個人嘅成長咧，其實咧都好有關鍵嘅喎。試下跳出呢個舒適圈。咁首先睇下咧佛學嘅觀點啊，舒適圈同唔舒適嘅開始。舒適圈係唔舒適嘅開始。佛教認為痛苦咧就係源於內心嘅執着同埋分別心。咁即使對外界嘅執着或者係對我執造成一啲新嘅煩惱舒適圈咧，其實就係因為習慣同埋執着覺得追求一個安穩安逸，但其實呢一種嘅安逸咧係好短暫嘅所帶嚟嘅快樂咧就好似露珠咁咧，就好容易消逝嘅喎。咁其實喺佛學嚟睇咧，冇嘢係可以永恆不變㗎嘛。咁包括我哋嘅舒適圈咧，都唔會係不變嘅。其實會係無常㗎嘛，好多嘢唔係我哋可以掌控到或者係完全掌握到嘅。咁所以將自己框喺一個框框入邊咧，其實係無法帶嚟真實而且長久嘅自在同安逸嘅。咁喺佛教嘅修行咧，就係強調內心嘅安靜同埋自由啊。咁其實達到呢啲安靜同自由咧，就唔係話跳喺呢個舒適圈框住自己因為冇嘢係可以不變噶嘛。咁調翻轉嚟講，其實係需要透過離開執着同埋離開慣性咧，先可以真正達成呢個內心嘅安靜同埋自由嘅。所以離開舒適圈咧，迎接唔舒適嘅挑戰，實質咧係修行嘅一部分嚟嘅。因為只有我哋接受無常咁樣咧，先至可以帶嚟真正嘅內心嘅平靜嘅。咁我就覺得咧，其實所謂跳出舒適圈唔係話我都50-60歲啦，唔通仲要話做啲咩大改變或者去有啲即係大作為、大突破咩？咁其實又唔使嘅。其實跳出舒適圈去旅行咧都可以做到喎。因為平日咧可能每日咧都係慣咗跟個時間表我就7點起身就做運動，跟住8點食早餐咁跟住又出去買餸，咁即係一啲好日常、好 routine 好即係日常嘅嘢。咁但係咧去旅行咧，你就一定唔可以跟翻呢個時間表啦。咁咧反而咧，其實
對我自己嚟講，去旅行咧，有時係真係會有啲壓力㗎，因為唔可以好似平時個時間咁樣去做返即係自己做開嘅嘢啊嘛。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就反而就係一個即係可以俾我自己跳出一個框框嚇，去適應下一啲好簡單但係唔同嘅生活嘅模式。我覺得啊，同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啊去旅行咧，其實咧都係可以達到修行嘅目的嘅，因為要互相係一個即係時間或者空間嚇，或者 share 一間房嘅，咁去相處互相又要去遷就大家嘅行程啊，包容啊，咁可能一個星期咁樣，咁已經你可以觀察到好多嘢啊，咁亦都係佢自己跳出平時大家跳出平時嘅生活圈舒適圈，咁樣去做一個訓練，我覺得真係幾好喎。不過咧，凡事咧有利就梗係會有弊嘅。嗱，佛學啊對中年咧離開舒適圈呢個睇法咧，咁其實咧除咗利之外咧，咁亦都會有一啲弊處嘅。咁其實個重點咧就係在於咧要有智慧咁去選擇啊，就唔係話講緊盲目咁去追求變動。即係頭先講過啦，就話唔係話要啲咩驚天動地嘅大改變。咁啊，中年啊離開舒適圈，我哋就睇下從佛學嘅角度又有咩好處同埋壞處咧？嗱，睇下好處先啦。咁啊，好處咧，頭先亦都略略提過，就係話咧，中年啊離開舒適圈咧，就係智慧嘅成長喎。佛學就強調出離心啊，即係咧就離開煩惱心啊，同埋離開執着啦。咁呢個出離心喺本質上邊咧嘅意思，其實就係離開舒適圈嘅行為啦。嗱，當中年人啊離開固有嘅安逸，勇於接受唔確定嘅挑戰咧。呢個啊就係修行同埋覺悟嘅重要一步嚇，亦都係勇敢去踏出呢一步，就可以我哋去做到呢個出離心啊，就係破除執着啦。咁當你冇咗執着咧，煩惱就自然亦都會少啲嘅咯喎。弊處咧就係乜嘢咧？嗱，中年跳出呢個舒適圈咧。咁啊，其實都係一定有某程度嘅挑戰同埋風險㗎啦。因為離開舒適圈啊嘅不確定同埋壓力咧，對中年人嚟講咧，其實可能會帶嚟焦慮、迷茫甚至係無助感㗎喎。特別係啊50歲之後咧，身心機能啊都會慢慢咁衰退啦。咁所以啊，如果過度去追求呢個變化或者拼搏咧，咁就容易導致身心都俱疲啊，反而就失去咗寧靜啊。所以我哋之前講嘅就係要智慧地選擇啦，就唔係話盲目咁樣為變而變或者去跳出自己嘅能力範圍咁樣咧就反而就有害就無益啦。所以我哋咧就應該咧都係跟翻自己嘅能力範圍裏頭去作一啲適度嘅改變，就並唔係話咧去強求嘅。咁咧，所以亦都有禪師咧就係講咧，中年人咧係要有智慧咁去判斷啊，幾時應該放下，幾時咧應該堅持喎。如果唔係咧，失去咗平衡咧，就反而可能加重咗自己嘅痛苦㗎啦。咁好似咧，我有個朋友啦，咁佢就50幾歲，咁啊都有啲 part time 做緊，咁但係咧佢自己又好想再讀一啲短期課程去即係增進自己嘅即係與時並進啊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就揀咗個課程咧，就係太過即係個強度太返1至5朝9晚6咁樣，咁終於咧都搞到自己咧都好似身心俱疲咁啊！讀完嗰半年課程，咁所以咧
同佢傾開偈，我就話咁你學新嘢可以揀啲即係都係讀下 part time 啊，就唔係話要翻足即係一個星期翻足5日，話朝九晚六咁樣咧，就即係可能自己就真係太難適應啦。咁所以咧都係要量力而為嘅。好咁啊，睇完佛學咧，我哋又睇下心理學啊，又點睇呢個舒適圈啊同個人嘅成長咧？嗱，心理學咧就指出啊，舒適圈咧雖然提供呢個安全感啦，但係同時咧亦都限制咗個人嘅學習同埋成長嘅喎。因為啊，當人啊願意拋開害怕啊同埋本身你預設咗嘅立場咧，而進入一個新環境挑戰唔熟悉嘅事務咧，就會激發起潛能同埋創造力嘅，進而咧就揾到新嘅自我定位喎。咁呢個咧我都幾認同嘅，因為好多時啊，當我哋咧喺舒適圈入邊咧，慢慢咧就會冇咗彈性嘅。個意思就係咧因為係舒適圈嘛，你慣咗日日都係咁做啦，就好似係一個好自然去做嘅嘢，連腦都唔使用咁樣啦，即係咧諗都唔使諗噶啦，變咗慢慢咧就失去咗彈性啦，就係跨咗喺呢個框框度啦。咁同埋咧會一跳出呢個框框咧就有焦慮感啦。咁所以我自己又講翻啦，一個短途旅行咧，俾我去接觸一個新環境，唔淨止係去新地方可以睇到新事物啦，去旅行，主要就係譬如你去一個新環境對地方嗰個地方嘅風土人情啊，你住嘅酒店啊，都係每一次都係唔一樣啦，食嘅嘢唔一樣啦，咁行程唔一樣，咁所以咧就反而係可以去等自己可以有多啲彈性啊，個腦啊都會靈活啲啦。咁當然啦，除咗去旅行，仲有好多其他嘅方法去跳出你嘅舒適圈嘅。咁最緊要咧就係自己去試一啲唔同嘅嘢啦，例如學一啲新嘅煮一啲新嘅餸啊，或者去學一啲新嘅運動啊，咁都一樣達到呢個跳出舒適圈嘅目的嘅。咁所以對任何年齡嘅人啊，尤其是年過50歲嘅人啦，最緊要咧都係要保持就係心理嘅彈性啦，同埋生活嘅活力。咁我哋咧就強調啊，隨住年齡嘅增長啦，我哋要創造新嘅體驗，學習新嘅技能啦，咁就係有助於延緩呢個心理嘅老化，同埋增加生活嘅滿足感噶啦。嗱，咁相信咧有聽眾咧就一定會講啊，留喺舒適圈咧就容易令人形成心理閉塞啊，生活一成不變咧，長遠嚟睇咧又會縮小生活嘅視野同埋成長嘅空間啦。咁但係過度強迫自己跳出舒適圈咧，咁又會係帶嚟過大嘅壓力啊，或者焦慮感喎。咁聽起嚟，喂，咁即係點啫？講係容易啊，做起嚟真係好難㗎喎。咁我其實都有同感嘅，真係好多理論咧講啊，梗係容易啦。到自己啊，真係去到呢個年紀，唔好話去到70幾80歲，即係好似我父母咁啦，去到70幾80歲，唔通你仲要求佢話成日走去旅行，或者成日要學新嘢咩？咁其實又唔係咁嘅意思。個意思就係咧，我哋需要係喺舒適同埋挑戰之間咧保持平衡嘅。即係例如年紀大咗咧，咁大部分時間咧其實都係應該保持呢個安全同埋穩定。但係咧喺適合嘅時機啊，所以時機呢個咧就好重要啦。喺適合嘅時機咧，就拎少少勇氣出嚟，就嘗試新嘅事物。咁睇啱時機去做咧，就既能夠保持心理嘅即係健康啦，唔會過分憂慮啦。咁同時咧，亦都係可以保持我哋心理嘅彈性啦，持續成長啦。咁所以心理學就認為咧，50歲之後咧跳出舒適圈，就對個人嘅身心健康同埋生活嘅質量咧，都絕對係有正面嘅意義嘅。咁隨住年齡嘅增長啦，好多人咧都可能因為體能嘅退化或者生活穩定而選擇咧
守住熟悉嘅環境。咁但係咧，其實攞少少勇氣出嚟跳出舒適圈啊，就能夠促進自我嘅效能感㗎啦。咁啊，增強對未來未知嘅勇氣啊。因為咧，人生好無常㗎嘛。如果我哋成日喺個舒適圈咧，冇咗彈性啊，心理彈性啊，心理彈性意思即係適應唔到突如其來嘅變化。咁冇咗呢個彈性咧。咁如果咧突然之間有啲乜嘢嘅變化咧喺生活上咧，咁就會即係會措手不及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保持呢個社交啦，保持心理彈性啦。因為太單調或者冇社交咧，就係會令到我哋個心智退化，同埋咧會好有偏見嘅對人同事都。心理學咧強調跳出舒適圈咧，就唔係話意味着強迫自己逼到極限啊。之前我哋都有講過啦，就係量力而為啊，而係要順從內心嘅真實感受，就做到自我接納同埋成長喺自己嘅能力範圍之內。咁咧就有助擺脫過往嘅標籤同埋個框框啦。咁就恢復真實嘅自我啦。咁所以咧就係睇自己喺自己嘅興趣裏頭作少少改變。例如我爸爸好中意打乒乓波嘅，咁喺乒乓波裏頭咧，佢又會研究唔同嘅打法啦，點樣可以再改良啦咁所以呢啲其實佢都係作出一啲變化去跳出佢嗰個生活嘅框框嘅喎。咁佢仲會咧去參加比賽啊，咁志在參與咁呢啲咧都係一個即係跳出舒適圈嘅好好嘅做法嚟嘅。咁譬如我媽咪啦，咁我都覺得佢可以有時嘗試下煮翻啲佢之前有煮但係而家冇煮嘅餸，咁樣咧一啲簡單少少嘅改變咧，亦都係可以保持呢個彈性嘅。咁今日咧我哋又傾到呢度先。下次再傾過，大家記得俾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支持下，拜拜。